大家好 ，ST 度咁，今次就介绍油麻地站嘅车站指南。咁啊，介绍完东涌线啦。咁今次就2016年6月嘅版本，系啦。咁啊，呢个站系我第一次重八嘅车站啊。即系点啊？咩意思啊？即系同一个站有两个版本咯。第一次有，但系个频道第一次出现唔同版本嘅同一个站嘅车站指南啦，系啦。咁啊，系未有黄埔同何文田住嘅，所以我呢个都系揾香港站嚟做封面啦。咁呢个香港站嘅车站就出现咗唔少次噶啦。咁啊，首先依家就要打开佢啦，系啦。咁啊，一打开就系呢个街道图啦。咁啊，睇唔睇到嘅？唔好意思啊，呢个牌顶住咗。我试下咁样拱厚啲先，我试下，等一阵。睇唔睇到？應該好啲嚟噶，下次擺呢個位啦。咁啊，係啊，就係咁啦，大約。出面做咩啊？我有風咧。OK。再鉗後面咧就係地標，咁有88個，個數幾靚啊，發發聲。咁啊，睇啦，仔細啲睇呢88個係啲咩啊？咁啊，揾翻你哋嘅位置。跟住就服務時間同埋聯絡電話。嘅行动不便，乘客进出车站安排。咁啊，炮台山同埋筲箕湾之外，其他都系自己搞掂噶啦。哦，即系依家何文田黄埔就系将呢一个 list 呢个清单就缩成个格仔啦。系啦，咁呢个就如果港铁冇将佢缩到咁简咧，就应该会系出现呢个嘅。啊，得炮台山同筲箕湾未有升降机嗰啲啫，其他都系自己搞掂嘅。OK， 咁啊，到车站结构。系唯一更新咗就系呢两个 number， 跟住又有一份新嘅车站指南啦。但系佢唔知点解佢依家试营运嗰时又冇整咯，佢收晒呢个咯，呢款都收埋，跟住系冇出新嘅版本，所以晏啲模型嗰度做埋示范噶啦。咁你想睇翻之前嗰、那个，睇下呢个有冇未嘅？等阵啊，好啦，攞翻之前个版本嚟啦，之前介绍嘅嗰2015年10月版本噶嘛。依家系睇呢度嘅啫，唯一嘅分別就系调转咗个 number。唉，咁因为佢系要往油麻地或者黄埔嗰边系大数字，跟住往调景岭嗰边系细数字。咁旧阵佢系佢係總站啊嘛，咁兩個月台都係去嗰邊，咁佢咪當係左上右落咁樣 set 係大數呢邊去掘頭路，跟住細數嗰邊去調景嶺咯。但係佢依家要延伸啊嘛，咁啊又係右上左落喎，咁佢咪話調翻轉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啦，睇完咁啊，晏啲再搭翻落去嗰搭度先，放喺面先 ，OK。咁啊，最後就鐵路 1.2 嘅路線圖啦，應該係最後一次我會介紹鐵路 1.2 之前或之前嘅車站指南啩。我唔知啊，你哋想我介紹之前嗰啲，我咪介紹咯。咁暫時係我自發介紹呢一類車站指南嘅最後一條片啦，應該自發係。咁啊，搞掂咁啊，就落嚟模型啦。記翻下先，邊個一邊個二啊？OK， 睇咗啊嘛，對焦一二，下面嗰層四三係調轉咗啦，一二三四啦，應該係。咁啊，一二好先啦，二搞一啲二嘅嘢先。
咁啊，荃灣線嗰度喺佐敦嚟嘅列車就喺呢一層咧，就我唔知道有冇上啲啊。咁啊，總言之嚟到呢度油麻地站。咁啊，係繼續用緊呢個左上右落啦。咁啊，右邊車門打開嗰啲。咁啊，唔會廣播啊，右邊車門打開嘅。不過個路線圖會閃住嘅。咁啊，上落客啦，跟住閂門之後離開。咁啊，維持住喺上層嘅嗰個高度啊。跟住相反啦，喺旺角站嗰度嚟嘅列車就喺下層嘅，咁就會走上嚟上層啦。咁啊，進入呢個二號月台，上落客，跟住離開，因為去佐敦。咁啊，到睇先，我攞走呢個啊嘛，都係同以往一樣，方便自己介紹。咁就到三四號月台，咁始終佢係嗰只唔趕人落車個掉頭方式。咁就方便自己介紹就吓咪攞走咗呢個吓。咁啊睇先呢個係三號㗎嘛，呢個四號係啦係啦。咁啊睇先求其攞邊架呢，攞三號囉。三號咁啊，三號月台啲車走咗先。咁啊有啊唔係喎行錯咗。係咪有冇行錯？冇行錯。我坐做乜啫？做乜啫？我唉，捞乱晒，俾左上右落真系，左上右落右上左落呢啲嘢。咁啊，喺上层落嚟嘅路轨系呢条啦，系喺旺角落咗嚟嘅，啱啱新落嚟嘅。咁呢个系一直都喺下面嗰层噶啦。咁啊，喺旺角落嚟嘅列车就嚟到呢度，咁收到信号就因为前面四号月台系有车嘅，你依家睇唔到啊，但系有车嘅，有车嘅。咁啊，列車之後有車啦，咁啊，唯有轉咗啊嘛，入嚟呢個三號月台。咁啊，依家應該唔會見到呢個場景噶啦。咁啊，順便掉埋頭啦，勁危險玩呢啲真係超討厭。我想整得結實啲啊，但係有臨時性。唉，跟住。跟住到四號月台嘅列車離開啦，系啦，咁啊轉翻條軌啦，咁啊佢係呢一段係右上左落嘅，咁啊繼續一下層咁去旺角噶啦，咁呢個喺旺角嚟嘅路軌就會搭咗喺呢條路軌上面噶啦，咁所以都冇話右上左落嗰啲嘢嘅咧，係上落下上噶嘛，我唔知道。我唔知点讲嘅，呢啲就系去搭住嘅，仲然先，咁都冇话左定右嘅咧。咁啊，再到下一班嚟嘅列车咧，就知道三号月台有车啦。咁啊，就会直入四号月台。上落下点兼吊轨转方向啦，转翻去调景岭嗰边，跟住到三号月台嗰边走啦。咁啊，又去旺角啦。咁啊，而且推咧喺8月20日之前。咁啊，不停系咁嘅啫。咁我调翻啱先。咁啊，8月21日之后咧就8月21日之后咧，佢就调开始进行测试啦，为何文田同黄埔站两个站嗰度做测试啦。咁佢就收晒呢一嗰份嗰啲车站指南啦，跟住你啊，从此以后直至到佢开通。佢開通之前你都唔會攞到油麻地站嘅車站指南㗎啦。係啦，咁啊講返行車方式先啦，咁啊喺21日之後嘅列車就喺旺角嚟啦，只樣係咁樣嘅啫。咁啊呢個吊車軌都係唔再用嘅，即係當係廢㗎啦，廢咗嘅。係啊，呢個平時总站用的路轨都不再用了，现在因为变了中途站嘛，列车的中途站不是乘客中途站啦。咁啊，总言之，入咗呢个四号月台啦。咁啊，本班列车暂停服务，请所有乘客落车咁啦。喺度嗌人落车，有时车长讲，有时列车入面内置嘅广播讲咗啦。咁啊，系睇个车长想亲口噏啦，定系想揾个我唔知个广播个女仔叫咩名啦。咁啊，总之想揾佢播啊，定系自己讲啊嘛。咁通常都系自己讲嘅。咁啊，总之啊，清晨落车啦，每卡都有一条友企喺度，咁样 check 下啲人系咪落晒车咁啦。
咁啊，清晒人之后咧，列车咧就离开。点攞啊？好讨厌呢句嘢，我只手入唔到去咯，系。咁啊，列车离开，咁啊转，系啦，咁啊攞咗呢嚿咧，黐线，超难玩。咁啊，列车离开，咁啊去何文田啦，系啦。咁啊，开放日啊，睇过下啦。不过都睇唔到呢架列车嚟，系啦。咁啊，离开咗，咁啊，到第二架嚟啦。咁应该易玩啲啊啩。呢架走啦。咁上翻何文田嚟嘅列车咧，系啦。咁啊，空溜溜噶啦。咁就嚟到呢个三号月台，咁啊上翻客啦，系啦。咁啊，呢个就话往调景岭列车即将到达，唔会话唔使嗌人清先让车上乘客落车噶啦。不过有阵时都会见到啲清洁工人啊、港铁职员嗰啲喺上面嘅，或者有阵时着住便服，我估应该装修佬嗰啲嚟嘅。咁啊，总之就喺车上面噶嘛，唔使理佢继续上车嗰啲啦。跟住之后列车就会离开，咁啊翻翻去旺角站啊嘛。今日中间呢个卡刹柜完全唔使用噶啦。咁啊，再见油麻地呢个总站啦。头先点样砌翻落去啊？跟住又到呢嚿，咁样，好讨厌！我真用呢个嘢砌，好嘅，跟住再整翻呢个落。得啦嘛，系啦，大概咁啦。咁好啦，今次个油麻地站嘅车站指南，即系六月份嗰个啦，同埋呢个模型咁啊，连埋呢个路轨去何文田嗰边嘅介绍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会再介绍多次嘅，咁就系通车之后啦，系啦，咁啊完善介绍落去噶啦，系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，再见油麻地总站。